好，我哋今日出發咧就去蘭加啦。今日我哋會繼續走入呢個亞汗走廊裏邊。咁中間我哋會經過幾個點嘅，會經過有啲堡壘啦，同埋有啲溫泉嘅地方。係啦，咁呢度就更加可以睇到呢一區嘅一啲嘅歷史啦。我哋嚟到一個嘅古老嘅城堡啦。咁呢啲城堡咧，就喺古絲綢之路嗰陣時咧，佢哋係仲早過伊斯蘭傳入嚟嘅歷史嘅。係啦，咁佢以前咧就係一啲嘅絲綢之路嘅叫做哨站啦。咁嗰啲商旅經過咧，咁都係有啲嘅 checkpoint 咁樣啊。咁佢哋咧就係啦，喺啲城堡嗰度咧就建立咗一啲嘅 checkpoint 咁嘅地方。係啦，咁好啦，咁我哋而家咧就行上呢個嘅堡壘嗰度啦。小心行呢度都有啲沙石路咧。哇！呢個係一啲嘅石碑喎，竟然以前都有英文嘅喎。佢話呢度以前咧係3世紀，公元前3世紀。係啦，以前咧嗰啲防守嗰啲人咧係信拜火教嘅。呢度上面都仲有啲即係城堡嘅遺跡。今日咧都有啲煙霞，所以有啲山景咧都唔係好清楚。咁我哋而家咧就行上去呢一個城堡上面嗰度啦。咁佢上面應該有啲哨站喺上面嘅，咁我哋就上去上邊睇一睇下。咁點解要上去上面睇咧？其實睇到嗰個城堡咧，其實佢一邊咧係比較直嘅，一邊就慢慢斜落去嘅。點解要咁做咧？佢就係為咗防守，即係令到另外一邊人咧就冇乜可能可以爬到上去。但係另外呢邊咧，自己人咧就可以好容易上到個城堡，咁佢呢種就做到防守嘅作用啦。一定要慢，最緊要係。我哋而家咧就上到呢個城堡嘅山頂上面啦。你睇下另外呢邊咧係接近垂直咁落去嘅，所以攞嚟防守係非常之好。因為佢守住對面嘅山啊嘛，有敵人落嚟嘅話。所以話咧，真係唔得讚歎舊古人嘅智慧。佢喺另外呢邊咧嘅城堡就起到好似垂直咁樣，咁佢就易於可以防守，因為敵人唔可以咁爬上嚟嘛。但係頭先我哋行上嚟嗰邊咧，就即係後邊嗰邊啦。咁我哋一般自己嘅人咧，就可以喺嗰邊上山。即係難怪以前喺大博弈嘅時候咧，英軍啊想攻佔入嚟，攞緊塔克斯坦嗰時。佢哋係做唔到，就係因為因為兩邊嘅山，所以好難能夠攻到入嚟。嚟過呢度先至知道，先至認識到原來係咁嘅一回事。我哋
而家就真係入咗呢個阿汗走廊啦。右邊就阿富汗，左邊就係塔吉克。今日有啲煙霞，所以前面睇得唔係太清楚，唔係特別靚。我哋而家大概嘅海拔咧就係2900左右啦。但係你今晚住宿嘅海拔都係2900，開始感覺到啲山開始比較禿啲啦，比較少啲樹木啊咁樣。嗱，我哋而家繼續喺呢個阿汗走廊 Wakhan Valley、Wakhan Corridor 啦，嗰度進發。前邊咧都繼續喺呢條噴赤河啦，咁見到前面有好多島，對面就係阿富汗啦。呢度差唔多接近3000米，空氣開始比較稀薄，亦都感受到呢度冇乜樹木咁。我哋繼續開始沿着高原進發了。咁我哋就沿住呢一條嘅路咧，就行上呢個叫阿姆春堡壘啦 ，Yamchun Castle 啦。咁佢喺絲綢之路嗰時咧，亦都係一個好重要嘅一個嘅哨站。好，佢就想得唔得？你行中間，我抄尾啊！我睇住大家。我哋而家海拔3300米，講嘢都開始有少少喘氣。我要好慢，好慢，好慢，咁樣行上去。你睇下望落下面咧，真係全部峭壁咁嘅感覺。同一道理，就係防止外族入侵個城堡啊嘛。但係for本族咧，佢哋過嚟好容易係咪啊？好啦，我哋入到個城堡裏邊啦。喺以前咧，起嚟就嚟做防禦工作啦。後來絲綢之路咧嘅時候咧，佢呢就叫做哨站，就係俾嗰啲商旅經過嘅一個驛站啊，或者可以嚟收稅啊，可以從事一啲嘅行政嘅事務咁樣。咁呢一條咧就係個叫南邊嘅絲綢之路。就係由喀什中國嗰邊啦，就一直經過阿汗走廊，就去到我哋琴晚嘅地方 East Kashim， 然之後喺嗰邊過阿富汗，再經過阿富汗嘅 Faizabad， 跟住咧經過嗰邊就入翻去烏茲別克嗰邊，就上對撒馬爾罕嗰頭。咁呢一條就係南邊嘅絲綢之路嘅線圖啦。好，我哋而家咧就行入去浸溫泉啊，叫做 Bibi Fatima Hot Spring 花地瑪溫泉。要經過一條樓梯落去，已經聽到一啲嘅
瀑布嘅聲音啊！咩啊？呢個就係巴地馬溫泉啦。雖然出邊有啲凍，但係呢度原來啲水係好熱嘅。可以一凍一熱係好舒服㗎，好正啊！我第一次喺海拔3300米，係啊，嗰度浸溫泉。我哋嚟到呢個小鎮叫 Yamk 咧，就係喺呢條帕米爾嘅地區啦，呢個亞罕酒廊嘅其中一個小鎮。咁我哋就參觀一間傳統嘅帕米爾木屋啦。而呢間已經係一個歷史博物館嚟嘅。咁佢喺度講緊以前古代嘅時候喺呢個帕米爾地區所收藏嘅一啲嘅古代嗰啲嘅物品啦，咁佢亦都有一啲嘅相，就係會話喺以前呢度咧，其實喺伊斯蘭未傳入之前咧，咁佢哋都係信奉佛教嘅。咁佢例如喺啲佛教嗰啲嘅修士啦，就會喺一啲嘅山洞裏邊，就佢呢幅相嗰度修練，呢度其中一個嘅山洞啦。咁佢亦都有佢哋嗰啲嘅喺石頭裏面嘅一啲嘅雕刻啦。哇！我睇呢啲天然嘅水點樣感覺咧？好清涼，好凍。喺咁乾嘅天氣，我哋抹下面都好。我哋而家咧就行上去呢個佛塔啦，呢個古代絲綢之路流落嚟嘅一個嘅古佛塔。咁我哋要經過啲田園啊，咁樣行上去。300米到啦，300 meters 就到呢個佛塔啦。唔係3公里，唔係行好耐啫。好，我哋喺呢度海拔比較高啦，都係要好慢嘅速度咁樣行上去。好慢慢嘅步伐，慢慢上去。背後又係好靚嘅山峰嘅山景啊！
係啊，唞唞下先，唞唞下先。好，佛塔我哋嚟啦，就係呢一座嘅一層一層、一級一級咁樣砌成嘅一個用石做嘅佛塔啊！好，我哋就喺呢個佛塔上面啦。哇，嗰啲級都幾難上㗎，頭先。我哋要當嗰啲石係樓梯咁樣咧，先至可以一級一級咁樣上到嚟。咁我哋喺呢條嘅雅漢走廊裏邊見到一個佛塔，咁佢係嘅歷史係來自幾時咧？其實佢係來自5至6世紀嗰陣時，伊斯蘭教都未曾傳入呢個中亞地區。咁嗰時中亞其實係屬於呢個嘅貴霜王朝嘅時候，即係大概喺中國大概係唐朝左右啦。咁好多啲偉人都經過呢度啦。最著名嘅可能大家聽過唐三藏取西經啦，咁佢哋都曾經行過呢一區嘅。咁嗰陣時呢度咧就有好多唔同嘅宗教啦，咁有佛教啦，有拜火教啦。咁我哋睇到呢座佛塔，其實就可以諗到呢一度未曾俾伊斯蘭傳入之前咧，佢哋好多都係佛教嘅信徒嚟嘅。佢哋帕米爾人嘅玩樂就係摔角啦。哇！佢而家咧準備咗扯冧棵樹。哇！咁犀利，靠佢教咁樣扯樹。係啊！就咁啊扯落嚟。佢點解要扯冧棵樹咧？咁有條路咧，都成日會經過呢啲牛羊喺度啊，擋住條路。咁嗰啲阿富汗嗰度都少見，都少見係咪喺度？阿富汗。我哋而家咧就嚟到呢個鎮咧，就叫做 Langa 啦。如果你喺 Google Map 度揾咧，你可能連呢個鎮嘅名你都未必揾到。其實就係好細一條村，有幾間屋咁樣。呢度連上網啊，都只係得一個網絡可以上到，另外一個網絡係上唔到網嘅。所以咧，我真係好唔容易咧，先至借到人哋嗰個網絡咧。然之後駁住人哋個 WiFi 先至可以上到網。呢度而家海拔咧就係有2900米啦，係啊，都有啲風咁樣。係啊，so far嚟講，呢個帕米爾公路呢一段都算 OK 嘅，不過真係其實都係有啲辛苦嘅嗰陣。不過風景係真係好靚啊，同埋真係都係一個幾大挑戰嚟。但係你會見到好多好高、好雄壯嘅山，咁但係風景係真係好靚嘅，係真係好 peaceful。你都唔會有好多遊客啊，亦都周圍係連嘢食都未必咁容易揾到啊。
你基本上你要喺 guest house 度食嘢啦。如果 guest house 冇煮嘅話咧，好似今日我哋晏晝咁，我哋最後係食咗公仔麵啫。咁 guest house 好在都有啲俄羅斯嗰啲嘅公仔麵俾我哋食。如果唔係我哋哇到成到成3點幾鐘啊，我哋先至可以有機會食到嘢。咁同埋我哋亦都唔敢亂食嘢啦，因為呢度其實聽講都好容易會有水土不服，同埋會肚唔舒服。後邊就有啲羊啦，有啲人喺度養羊啦，係啦。啲人點生活其實真係好 basic， 好普通嘅生活嚟嘅。你都講啲小朋友真係平時返完學之後，即係有咩做啊？呢度平時一日之內，所以佢見到我哋真係好 friendly， 即刻衝埋嚟咯。即係對於我哋呢啲喺城市出嚟嘅人，真係好難去理解。對於我哋喺香港度長大慣嘅人，即係好難去諗到呢啲咁嘅生活究竟係咩嘅一回事。其實我哋好早出發，中間咧就好靚嘅沿途風景啦。但係你睇完啲風景啦，去到我哋住嘅地方之後，咁大概3點幾鐘啦。咁跟住之後咧，其實真係冇乜嘢做嘅。你真係周圍就係咁樣嘅地方，嘅生活就係咁樣。一去到一個地方之後咧，咁就返房休息啦，整理下咁樣啦。咁就等食飯，咁食完飯就休息咁樣。即係每日嘅行程都係，其實都不嚟講都係咁樣去做。係可能因為呢度乾啊，所以我都容易鼻敏感。但係都繼續努力啦，我仲有幾日就離開呢個柏米爾高原啦。咁但係嚟緊呢2日咧，我哋亦都會去到越嚟越高海拔嘅地方。而家呢度2900米。聽日我哋就會上到去3600米，但亦都會去一個湖咧，大概3900米至4000米。係啦，我一直都係食住呢啲高山藥嘅，嚟到去預防有高山症嘅。咁但係我而家咧都係逐步、逐少咁樣去適應，咁都算 OK 嘅。我都冇乜點樣去病或者乜嘢咁樣啦。Hello， 有隻狗仔追住我啊！喂！係咯，咁樣咯。佢真係好少見到人啊！隻狗仔都好得意啊，真係。係啊，趁而家真係我冇乜嘢做，個攤啊真係好荒涼嗰陣時，我出嚟去講下自己一啲嘅心情啦。好啦，咁我而家就翻入去啊。我諗緊喺邊度可以行出條河道咧，真係都唔知道。好似冇一路可以行到出去河度，唔緊要啦。咁我都翻入去我哋嗰間嘅民宿嗰度啦。